啲錢喺個分錢盒度先。撥啲錢平之後，之後就開摩打，啲錢就會上落去。睇下啲錢啲錢上咗去啱嘅位，上咗去5蚊度，上咗去5毫子度，上咗去1毫子度，之後閂機，睇下呢部機可以幫爸爸媽媽分散學校小食部都啱用㗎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